寶在林野攻城，被撇 AK 仇爆夜蒲。前日你同我天各一方，你有你嘅生活，我有我嘅忙碌。咩啊？佢哋兩個前日都喺香港有活動噶，不過收咗工之後就真係你有你嘅夜蒲，我有我嘅飯局咯。成成就孖住小美同埋一班工作人員喺上環嘆潮州菜，食到12點幾先笑笑口咁搭保姆車去攞翻架波子走人。被撇 AK 呢就同咗娜姐 Gina 佢哋去老蘭夜蒲，成晚悶悶不樂咁嘅樣，梗係有心事頂啦。玩到點幾就黐娜姐車翻歸，心入面嗰句就終於喺微信爆咗出嚟啦。我鋼鐵不怕烈火燒，加百毒不侵，加清者自清，加問心無愧，等於冇所謂。哇！呢條數唔係人人計得掂喎，唔怪得尋日又喺微博鼓起泡腮咁話想發多次澄清聲明。